歡迎大家收睇龍哥嘅生存。好，我哋今日繼續玩翻我哋呢張大嘢。你好嘢。我哋今日就繼續玩翻呢張地圖。好，我私底下呢，就整咗張床，整咗啲羊毛啦，俾你睇。我話俾你聽一個好消息。我私底下畫咗好多礦，我畫到鐵，我畫到好多鐵啦。嗱，就整咗呢啲啦，然後樹木啊，就斬咗好耐啦。然後呢個呢，就自己嘅，然後我呢個係新整嘅。然後點解我啲木裝備唔見晒呢？因為全部爆晒，好慘啊！然後我就畫到好多煤啦，畫到2組。然後呢個俾翻我自己。好，我好衰啊！我啲石頭呢，冇晒啦，但係不過點解冇晒呢？因為全部嚟整晒嗰啲，我即係喺呢啲咁樣啦，咁樣係咁畫，例如啫，係咁喺度畫，即係咁樣啦，然後就搭翻上嚟咁樣，就係咁樣畫，然後啲石頭就得翻3個就，但係淨係夠整一個石斧。剩翻嗰啲就係得夠整個石斧，唉，真係，好慘。好，我哋今日做咩呢？點亮下周圍，等佢亮啲。好，我哋去。咁樣係咪唔好呢？好，唔記得分解木頭。好煩啊！我啲木頭喺箱度。好，我整木樓梯。好嘈啊啲音。哇！整咗咁多組喎，哼！真係估唔到整咗咁多組。咁樣有啲藝術感嘅感覺。就係咁樣嘅感覺。哇！好，我哋去。而家做咩啊？我哋而家做咩好啊？探索一下。跌咗落水度。真係嚇死！啱聽到羊聲。我都唔想嘥，算啦。我啱聽到羊聲，算啦，我而家唔需要羊。好，我哋今日挖礦，第2集就挖礦啦，最好啦，挖返去。我覺得我 lucky 窿，就定喺呢度。好煩，咁樣畫好煩。我哋都係咁樣直接咁樣往下咁樣畫啦。就咁樣啦。插個火把先，太暗啦。希望繼續畫到嗰啲，希望畫到洞穴啦。唔係喎，洞穴我記得好似有喎。頭先我啱好似見到個洞穴。唉，唔好理啦，繼續畫啦。
下畫唔畫到鑽石？可能畫到，畫到個洞穴。哇！有啲驚，快快脆脆畫完佢走，有啲驚，唔知咩嚟，有啲驚驚，我真係有啲驚驚。封印，我哋都係封印佢，我有啲驚。好，繼續往下畫。有啲恐怖啊！一個人影都冇。而家我一個人喺我間房度，無啦見到呢啲有少覺得恐怖。我覺得有可能呢啲位置有，因為我通常見到有呢啲石呢，就一定會見到礦物。我通常咋，唔代表永久啊！咦，畫到泥土，然之後又有洞穴。喂，冇畫到洞穴俾我，你淨係畫個。喂，你大佬，你淨係俾個俾嗰啲礦物我得噶咯喎，你唔需要俾呢啲咁嘅嘢俾我，好驚啊！好驚啊！哇，好驚啊！繼續。點解揾唔到㗎？我就唔信。喺呢個位，我覺得一定有。其實畫礦呢，都睇你有好唔好運嘅。睇你好唔好運咯。我一定冇運，因為我啲運氣用晒啦今日。我啲運氣今日已經用晒，但唔知好唔好運啊。希望有人揾到。啊！就嚟冇晒火把啦。點解我要咁樣畫呢？我都唔知啊。憑自己數，都唔知點解自己咁樣畫呢啲石。其實石我都唔需要咁多啦。算啦。啱啱我記得喺呢度。咦？等陣先。我好似聽到有人行路聲，有啲驚驚。下一集我哋就去我哋嗰個洞穴度探險。但係我唔會驚㗎嘛，但係我着咗鐵裝喎。算啦，唔理啦，總之下一集先去啦，即係第3集。咦？熄咗？點解會咁怪嘅？算啦，唔好理啦。我個鐵稿真係爛啊！好慘，都畫唔到，淨係畫到少少鐵咋。算啦，起碼都夠做多個鐵稿嘅。
但係完全挖唔到煤喎。好可憐。你快啲快快脆脆俾我挖到個礦物啦！等等先，等等，我諗到啦。我諗到啦，上去。總之我而家要上去。係咪夜晚啊？而家好暗啊！我呢度就嚟夜晚。OK，就嚟夜晚。唔係喎，夜晚添喎，真係。嗱，夜晚啊！好，搞掂。整個熔爐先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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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將我哋啲鐵，好似冇帶，我啲煤呢，擺幾嚿咁就得，挖到少少嘢咋，10個應該夠啊，擺返落個上。唔係喎，應該要用到啊！我應該會用到。我覺得我應該會用到。我哋去採集一下食物。即係咩食物呢？就係呢啲動物，即係整樣殺動物。呢啲血腥嘅場面就梗係我做嘅啦。因為我最中意殺嘅就係動物。大家可能覺得我好變態，但係我唔知點解我慣咗都係好中意殺。因為冇嘢食啊嘛，要攞嘢食噶嘛，大佬。你梳地布，有乜隻豬會落去嘅？攞咗啦。OK，攞個豬肉食。喂，大佬未食完嘅咩？咩話補一格？哇！又係補一格。生嘢啫，竟然補一格。可能我下一集可能我會整農田。有可能。有可能啊。咁睇下再揾唔揾到嘢食。應該冇啦，我周圍應該冇啦。好。好啦，今日嘅影片，等等。好，今日嘅影片就到此為止，多謝大家收睇。